大家好，我哋之前咧有講過2026年嘅流年命宮啦，同埋夫妻宮嘅。咁而家我哋講下大家最關心嘅一樣嘢咧，就係財帛宮錢。好，咁J話可以講啦。好，咁今年咧流年嘅財帛宮咧係冇流年嘅四化嘅，但係咧我哋都會見到咧佢係會同兄友線成為暗合嘅，而咁啱得咁巧，今年咧嘅兄弟宮入邊咧係會有流年嘅六全星，咁即係代表啲咩咧？就係有可能咧相對嚟講揾兄弟姊妹又或者朋友一齊去合作咧，就比較容易來財嘅。咁即係話今年都好適合合夥做生意，同人哋合作咁樣啊？嗱，呢個就要小心啦。我哋成日都會講一樣嘢咧，就唔可以單攻單星論嘅。咁所以我哋咧要綜合去評估嘅，要睇下除咗兄友線、財福線之外，我哋仲要留意埋子田線。仲有一樣嘢我哋都要小心嘅，就係究竟你嘅合作究竟係想係5年啦、10年啦，定係幾耐？咁你話時間越長咧，我哋就有可能咧就要去睇埋大限嘅情況啦。咁你話唔係啊，我就想 short term 嘅半年啦、1年甚至2年嘅話，咁我哋咧就要留意下流年頭先我哋所講嘅3條線，即係財福線啦、兄友線啦，同埋子田線入邊嘅狀態，咁先可以嚟評估分析嘅。咁我哋都需要揾專業嘅師傅去幫我哋睇下規劃下啦。冇錯嘅。仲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啦，就係有2個時辰出世嘅朋友咧，會面對到咧地空地劫星嘅對拱，佢哋咧就係卯時出世同埋酉時出世嘅。咁卯時出世嘅人咧就係朝頭早5點至7點啦，而酉時出世嘅人咧就係晚上嘅5點至7點嘅。係啦，嗱咁地空地劫星對拱，又或者地空地劫星同宮會有咩現象咧？我哋就會成日都有句説話講下，就係終須一無所有。哇，聽起上嚟都好似好驚咁樣啦。嗱，咁所以我頭先都講咧，就唔使咁驚嘅。嗱，咩叫終須一無所有？先要有，你先會冇噶嘛。咁同埋終須即係 at the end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俾大家嘅建議咧，就係咧可以嘅話，努力啲，就喺頭9個月賺晒可以賺嘅錢，然後去到尾端啦，即係最後嗰3個月咧，可以將啲錢咧變成固定資產，咁樣咧去避險嘅。咁大家可以好好去 plan 下自己呢一年嗰個財運嗰個狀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希望大家今年咧就賺多啲。有寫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、share。comment。